遺囑咧喺今時今日咧，變得越嚟越重要啦。因為咧，我哋政府都推行咗好耐啦。咁最近咧就係好着力去推行嘅咧，就做呢、個誒、嗯持久授權書。持久授權書咧就係點解會有持久授權書咧？就係、一般性嘅授權書咧，當我哋失去咗我哋嘅心智能力咧，一般嘅授權書咧就係自動失效嘅。持久授權書咧就係、就算我哋心智失效咗咧，呢一個持久授權書咧就會有效，甚至上咧係即刻啟動有效。但係咧持久授權書咧，去到我哋辭世嘅時候咧，佢又會自動冇效。所以咧，我哋做呢個持久授權書嘅時候，同步咧應該要做埋遺產嘅。因為咧，點解我哋需要有持久授權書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心智唔健全啦，我哋唔可以處理我哋啲財產咧，我哋咧就係揾另外一個人嚇，就係幫我哋咧，就係委託另外一個人咧，就幫我哋處理我哋啲財產。處理啲財產咧，淨係可以係for我哋，即係幫我哋有利喎。佢唔可以拎我哋財產，佢自己去環遊世界，咁又唔得㗎喎。咁樣咧就係、因為佢哋已經處理開我哋嘅財產，到我哋走嗰日呢，其實仲有好多嘢要做噶嘛。咁我哋嗰啲葬殯啊，嗰啲都要需要錢噶嘛。咁所以如果冇咗呢一個遺囑呢，佢唔可以即刻用我哋啲錢去處理我哋嘅身後事啊。咁所以呢，呢個持久授權書同呢個遺囑而家呢係要back to back，即係一齊要做先至係有一個我哋叫做係無縫嘅處理嘅過程咯。嗰個有人係可以處理啲財產喺你生前嘅時候幫你做呢個護理，然之後呢，你到咗你辭世嗰刻開始呢，你嗰個遺囑亦都生效啦，亦都係有人呢可以用你嗰啲錢呢就係處理身後事咯。